成排牙都係紫。上一次就喺台北搭咗45分鐘車程嚟到北投，住咗喺呢一間專門浸白硫磺嘅溫泉會館，一日之內浸咗佢哋嘅大浴池，仲浸埋喺房間入面嘅私人浴池，然後就準備出發去北投好出名嘅淡水河紅樹林自然保留區。今次都係第一次喺台北，唔係淨係得飲飲食食，而係去探索佢哋不一樣嘅一面。台灣嘅垃圾車係有特定嘅時間表嘅，唔係每日都可以掉㗎，所以先會有咁樣嘅景象。而家就去地鐵站，捷運搭捷運去淡水河啦。其實由酒店去到紅樹林嘅路程都非常之方便，只要你搭捷運嘅淡水信義線，去到紅樹林站呢就係最近，然後就喺1號出口出嚟。而家我哋就行緊紅樹林，我為咗清新福住，支持住我呢一個步行嘅旅程。其實呢度已經好靜好靚啦。佢呢度仲有啲畫，咁樣行係啱㗎嘛呢度。我超多，都唔知發生緊咩事。呢一條係特登設計嘅觀察走廊，係一個架高咗嘅木橋，穿越成個紅樹林。呢個設計主要目的就係為咗保護下方比較脆弱啲嘅濕地，但係遊客呢又可以用高少少嘅視覺去觀察生態。好彩嘅話，你仲可以睇到濕地先見到嘅彈塗魚。第一次諗住珍珠奶茶嚟行路啲衫。哎呦，黑色㗎，咩黑面乜嘢㗎？天越嚟越暗啦，唔飲啦，行先。飲啦，哇！又得個老人家喺度。咩啊？啊咁大件，係啊！係喎，驚咩啫？你去啦。今日體驗完啦呢一個自然生態，咁我哋就翻去啦依家。呢個體驗我俾3.5粒星，中意自然生態嘅朋友非常之推薦你嚟行下，係台北鬧市少見嘅寧靜環境。我哋而家10分鐘前往淡水，Go！佢想飲嘢。咁佢溶咗先食，煉奶包。明，飽啦，飽啦。點事啊？我飽，食唔到。好似有冇話係舊芒果？我留翻2個芒果俾你。多謝。好，我食1個芒果。真係芒果，呢個我食冰啫。食下依啲啊嘛。冰好味㗎。好味㗎。比想象中，終於今次嚟到食到冰啦！咁冰。呢個聊咗呢間專門食鹽味拉麵嘅，台灣有14間分店，佢個鹽味係8個鐘熬住，唔會加其他調味料，仲要用娃娃菜炒菜。中意泡菜咯，有好味喎，好香蒜頭味。好，いただきます。試下個湯先。好清嘅雞湯，佢面好煙韌。
雞胸肉好爽，跟住有雞胸肉。應該是沒人養它。輕輕烤過嗰個豬肚味喎。你看，嘴焦吧。好，謝謝。炒麵。炒麵好味。平時喺香港成日食豚骨拉麵、雞白湯拉麵，今次都真係我真真正正第一次試鹽味拉麵。本身以為個湯會淡茂茂咁，原來佢係好鮮好甜嘅鹽味雞湯嚟喎，飲落去非常之順口，被拉麵埋沒咗嘅日式炒麵。想講呢個炒麵好有鑊氣，特製嘅炒麵醬汁再加 mayonnaise 同埋七味粉，同啱啱個鹽味拉麵比呢個真係濃味好多。嚟緊朝早，依家就去食早餐。show 埋俾大家睇，究竟呢一間溫泉酒店嘅早餐自助餐有啲咩啦？成下字唔係似係零食，其實好味喎，好濃喎雞湯，真係好濃。破產喺呢度，咔清咔清，鳳梨酥25蚊，5蚊咯，有4、6蚊粒，係甜嘅，但係我覺得普通，擺咗好耐咁嘅感覺。我上次84蚊嘅餐食啊，所以話20幾，有冇食？正常啊，市場 review 啲嘢唔係特別平，所以大家可以思考一下。都軟熟啊，不過唔甜喎。又唔似芝麻湯圓，唔係好甜，但係好香芝麻味。你都買咗好多，20蚊一粒，好食。我打完我哋就去緊食胡椒餅嘅路途，因為好似嚟到咁耐都冇食過胡椒餅㗎嘛。Let's go！今天溫度回升，明天白天再回升。今日實在太熱，今日又上次得8度9度，跟住今日變咗20幾度，超熱。啱啱條街又忍唔住喺風鋪茶莊買咗杯烏龍奶茶，凍嘅，因為實在太熱。啱啱條街又忍唔住都會變晒，我都要體驗晒4季咁就。依家咧就去對面呢度食胡椒餅。不過仲未食到嚿肉，好汁喎雞肉，65蚊㗎，一做都有。咁多真係60蚊，真係超多肉。超辣個肉，好味，10對蚊嘅幸福。個胡椒味唔係話好重，但係唔係好辣，好香咯，但係唔係好辣。呢個似唔似我哋以前喺京華食嗰啲叉燒酥餅個皮？係叉燒酥餅個皮。我跟住唔好煙啊！睇到呢個好食啲嘅嗰間餐仔40蚊，40蚊一10蚊碗，係咯。瞓咗一陣先出嚟，而家我哋就去我哋今晚食飯嗰頭附近行下街先。
即刻幫你切。呢個做幾多錢啊？150蚊兩個，兩個咁多。係嘛？好似蜂蜜咁樣，好似水嚟啊，好清甜。85蚊即係40零50蚊，20幾蚊個，貴喎咁。呢啲嘢。我咁樣睇法咧，韓國啊，超大個個韓國。好香喎！佢又話好甜咧，又唔係，微甜，但係佢好香咯。幾多錢一個啊？呢個？佢話好貴啊呢個。呢個140蚊，30幾蚊，30幾蚊一粒喎，都幾貴。好甜啊！呢個係咪啱個姨姨係識講廣東話嘅？係咪？因為香港都係好味，如果好大個，跟住全部個表面望落去都係好靚仔咁樣。因為呢度住嘅人都會推薦喺呢一度買生果。如果大家想買靚生果，返香港可以嚟呢一度蔬果批發商，咁你可以買一盒又得，你想買一粒喺呢度食都得，佢哋仲會可以幫你切埋添。超多人啊！緊張添。呢度等一架飛機過嚟，飛過去後面呢一度個停機坪。我架飛機就嚟到啦，試下用呢個 face track check 住佢。真係好細粒喎，點 check 啊？check 咗啲乜？究竟影咗啲乜咧？啱用手機。哦，手機 OK， 手機 OK。又飛？邊度又飛啊？呢度都幾多飛機來來往往，唔怪之個個都喺度影飛機，跟住仲有咁啱日落，影嘅都好靚。呢個係一個幾唔錯嘅 spot， 同埋我想講同一時間睇到太陽同月亮。嚟去旅行都係第一次睇飛機。咁樣點解成4架飛機我哋？安妮兔話唔好再影飛機。哇！個月亮越嚟越光啊！好啦，夠啦，走啦！如果再係咁食西北風都食飽啦，你睇下就行翻去啦。呢度係自助食嘅，呢度下面有個盤係攞嚟計食咗幾多碟，好似食壽司咁。同埋呢度係唔收服務費嘅，所以所有嘢都要自己去攞。係咪要出嚟攞啊？出嚟攞嘢食。呢個豆蝦先，呢個豆皮好似香港好少食到，試下先。做間正嘢，做啲菜先。香兩回轉香兩。啊，呢隻菜，安琪。好食，好似牛塌塌咁味，好軟熟，好好食，啲蒸啊，好香肉味，好好食。啱啱而家呢度係半斤，225蚊，真㗎，唔係半斤。睇嚟可能真係要攞啲牛丸啊、牛罐頭丸啊頂下個胃先，一碟都200幾蚊嘅可能。有冇整汁？佢話酸汁係佢哋個招牌，但係我睇唔到邊度係酸汁。酸醬係佢哋嘅，醬係佢哋嘅特色，沙茶醬，少少辣。一粒嘢，有啲韌，雞肉味好濃。啱我哋隔離嘅係香港人嚟，跟住佢哋就介紹話呢度嘅牛丸同埋芋頭丸。Couple 話呢一度嘅溫體牛可以台南俾你，唔知點解溫體牛淨係台南先有咧？咪響鈴咁嘅味咯，但係大塊好多咯。蜜蜂嚟㗎，佢個尾有尖，現在應該 OK 啦。謝謝。哎呀，要翻嚟，媽咪，你上面。謝謝。
A few moments later. 換咗位，依家再食東豆腐，一絲絲嘅，個豆腐好綿，一層層咁樣食到，正。呢一個香港好難食到嘅芋頭丸，芋頭丸好味喎，豬肉丸再加啲芋頭，咬嘅時候連埋啲芋頭一齊咬，都咁好味。牛丸好爆汁啊！好香入味喎，牛丸可以再嗌喎，可以再攞，好好食啊！牛丸媽咪，我個啤實咗佢啦。有個魚皮餃，魚皮餃皮好煙韌，入面好多汁，好甜嘅魚，好實啊，好軟啊，都唔腥喎，好似熬咗個魚湯好耐咁，濃縮晒喺一嚿波嚟。每隔5-6分鐘就一包，成張凳一陣埋。跟住啲滾頭牛咧都唔係平，所以咧要食好多其他嘢咧去令到自己飽啲。但係碗牛真係好好味，不過我會建議可能食一片嗰個好啦，一粒嗰個咧就未必使食。冇額外收服務費啦，所有嘢都係 self serve， 連加湯啊呢啲都係 self serve。今次呢一度俾5分，如果好想食溫體牛嘅朋友，我覺得好值得嚟呢度試下。試後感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有到，係啊。放咗2-3個茶包落去就唔係黑色嘅奶油。哎呀，好香啊！黑糖味啊，奶黃色添，綠糖味。而家就去機艙，微信有呢啲係咖啡，可以寄出嘅。早餐再食咩？鵝嚟啊！鹽水鵝肉，好味喎！即係呢個蝦球。呢個係咩蝦球？沙律醬係，成隻蝦都唔使剝殼，有菜脯蛋先。菜脯蛋好味喎！咁食都好味喎！咩？豬肝，呢條豬扒嚟㗎。豬肝啊！我
食咗呢個先，凍檸。即係親情乜嘢？又唔係冇乜樣味，都有樣味嘅。呢個樣嚟嘅，但佢唔係好腥喎，佢醃得好好啊，好似食緊燒肉咁，加住啲豉油，食咗好似個豬膶汁。呢真係香港程度嘅味喎，呢個豬膶。試下呢個蠔先，都好腥喎，佢係咪係熟晒㗎？鹽酥雞、鹽酥蠔，呢個都係我哋嗌嘅，定佢送㗎？呢個係冇嗌過。咁味喎，佢唔係好濃，係咪味？好清。好好味，春意食啊快啲啊！都好好味，好好味啊！前先好香花生嘅，甜甜，好煙韌嘅呢個，好味呢個甜品，一定要食。正宗台菜，19幾一年啊，1977，好味喎！全部啲調味都唔會話好鹹，睇唔漏嗰啲啊！我唔使送飯喺度，呢間好食，5分台菜，啲茶都好飲。跟住呢度啲好難煮嘅，即係可能例如豬肝啊、蠔啊，呢啲都整得好好食。佢拿捏得調味好好，本身好腥嘅嘢食，佢都整得唔係好腥，所以呢間嘢嘅功夫同埋味道都係做得好好。